做多個衣櫃，然後圓滿要再做多一個。哆來咪發嗦啦提哆，哆來咪發嗦啦提哆。啤啤熊問你啤咩啤？飲咗乜嘢啤？無論你有冇講粗口，懟咗幾多啤？Bear with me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手工啤。Step one，好，大家睇呢張圖先，就係我轉聖誕爆爆陀螺嘅設計起源啦。跟住呢，我就攞去 AI 嗰度畫繪圖，畫一畫個形狀，諗一諗呢究竟可唔可行先。咁我就喺度度下啲尺寸啦，度下陀螺嗰啲手把位，睇下可唔可以完全咁冚入去聖誕樹入邊。喺呢個思考階段，唔好咁認真，純粹諗一諗，度一度，可唔可行先咯。Step 2，咁既然都決定開波啦，梗係揀木料啦。咁做聖誕樹、聖誕陀螺，今次同大家介紹嘅木料就係聖誕樹嘅一種柏樹啊，好認真㗎，真係揾聖誕樹嚟做聖誕樹啊。而呢一隻木呢，係有木味嘅，係聖誕節嘅味啊，係咪好正呢？Step 3，跟住係時候要了解下呢嚿木有幾厚啦。畫一畫需要切嘅尺寸，跟住又係攞去打鋸嗰度，好似切豆腐咁樣切。Step 4，將先前預備好 AI 嘅圖案印出嚟，然後修剪。跟住喺木嘅每一邊畫一條中間線，約略了解呢個木頭中軸嘅位置啊，愛嚟參考用嘅。亦都將成個陀螺嘅圖案用 marker 畫低線條，咁陣間切割嘅時候呢，就方便睇位啦。每邊都要畫㗎。Step 5，由於我工作嘅地方呢，其實係冇車床嘅，所以我嘅做法呢，就係用帶鋸切去一啲呢我唔需要嘅部分。咁嘅做法呢，對我現有嘅架撐嚟講呢，係慳翻好多時間㗎。咁陣間大家去睇我用呢個台鑽代替車床嘅時候呢，可能就會更加容易明白點解我會咁做㗎啦。好，話咁快呢，就切完前後兩邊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就再用鉛筆再去印一印我需要再切割嘅位置。咁呢個步驟呢，要小心啲啦。切錯咗就冇噶啦，所以呢，而家呢，要畫好啲，清楚啲。咁跟住呢，就攞去打鋸嗰度再切埋呢左右兩面啊，咁呢，就好快切晒4面啦。係咪好有 feel 呢？成個形狀出晒嚟啊！係呀，就係聖誕樹啊！Step 6，咁大家見到呢，我先就畫咗個中軸，然後呢亦都鑽定呢4個窿呢，咁預備我可以安裝呢個呢車床用嘅配件啊！呢個過程呢，最緊要呢就係揾到嗰條中軸啊！咁安裝嘅過程呢，就係最緊要將配件嘅中軸對準木頭中軸嘅位置啊！咁跟住輪到木頭嘅底部，都係要揾一條最中間嘅中軸點嘅，勢要上下同心，即係對準中軸啦。揾到中軸點呢，然後就揼一個凹位。Step 7，終於呢可以呢將佢呢安裝喺台鑽啦。鎖到去緊一緊，千祈唔好鬆出嚟啊！跟住輪到底部嘅位置調校，都係嗰句啦，上下一心。等佢轉嘅時候呢，唔好偏離軌跡。跟住再檢查下下邊嘅配件，睇下有冇對準之前用錘仔打嗰個凹位啊，即係嗰個中軸位置呢。Step 8，好啦，終於可以擺去我呢個台鑽型車床呢。
將佢炮成聖誕樹陀螺啊！無他嘅，我都係攞木錯啦、沙紙啦，再用木錯啦，再用沙紙，再用木錯，又再用沙紙，為求令到佢呢可以盡快呢磨走唔需要嘅部分。咁大家見到啦，沙紙呢，我就都會有界啲唔同嘅 size 啦，有啲幼啲，有啲窄啲，去配合要磨嘅唔同部位啊。好啦好啦，係咪越嚟越似呢？個雛形都出咗嚟啦。Step to the line， 咁我就突然間不發奇想喎。我揾咗一啲鋸片，試下如果用鋸片嚟打磨呢，會唔會更加快捷？咁製造過程好簡單嘅啫，先切開兩個木頭做手柄。然後喺刀片轉幾個窿，之後就好似片段咁樣上實佢，咁就形成咗今次嘅刀片打磨器啦。咁跟住當然係即場試下功效啦。咁今次呢一個刀片工具呢，算係好成功啊！比起木錯，削木削得更快啊！咁見好梗係唔好收啦。今次嚟個兩個成功，直頭嚟個成功雙倍啊！咁其實咁樣嘅鋸片就唔係越多越好嘅，不過越多鋸片呢，成個接觸面呢就會更加大，亦都令到成件事呢更加平滑嘅，所以最後梗係起三飛啦。去到呢個位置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差唔多成個陀螺呢就成型噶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個步驟呢，等我同大家介紹一樣工具，佢就係卡尺啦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呢？佢係一棵聖誕樹嚟噶，每一支嘅把手呢，大約係6mm。我陣間呢，喺個陀螺嘅下端呢，就可以容易開一個6mm嘅窿。就可以將啲陀螺嵌成一棵聖誕樹啦。Step to the 10，咁其實呢3個陀螺裏邊呢，其實有一個呢就唔成功嘅。大家都見到呢，其實佢呢有啲 off center 嘅，即係個中軸呢係有啲歪咗嘅，咁就越磨越細咯，亦都係唔平衡咯。同時我原定設計都有錯誤，佢太細個啦，都應該做唔到一個陀螺嘅。所以我係會再做一個新嘅，但係就唔係做咁細個啦，係做一個更加大個嘅。Step to the 11，好，咁先呢就收割咗可以用嘅陀螺先啦，將啲車床配件拆咗落嚟先，跟住就係攞去打鋸嗰度，將佢哋分離啊，攞砂紙磨下佢，同佢做個 friend，了解下佢嘅個性咯。之後又上返去我嘅台鑽嗰度，再將佢下邊呢打磨，變成一個真正嘅陀螺啊！跟住我喺木板上邊用電鑽開一個6mm嘅窿，然後將陀螺擺喺正中間，咁就可以喺陀螺嘅正中間亦都開一個6mm嘅窿啦。大家都記得啦，聖誕樹係由陀螺層層疊而成噶嘛。好啦，咁啱啱打磨完個中 size 陀螺，而家就係時候做埋個細 size 啦。都係咁樣做啦，先攞鋸片大刀闊斧，之後再攞砂紙磨平，做翻一個尖端位啊。咁整完兩個陀螺呢，梗係自己試玩下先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影得唔係咁好啊。如果大家要睇更好嘅片段呢，記得留意下一集。就可以睇到我呢個聖誕陀螺鑽爆聖誕黃金畫框套裝係點樣完成嘅。今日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你好，我係手工啤。